嚟到全新一日啦，應該係第6日啦今日。其實呢邊一早咧就係鋪滿晒嗰啲雪啦，有太陽啦，其實都唔冷啊，其實都唔會熱就唔會冷啦而家。尋晚咧就比較旺啲，人潮多啲，而家就人少啲啦。呢度當地嘅巴沙，睇下當地有咩賣啊！最後咧，我哋就揀到依間店啦嚇，依間店 OK 嚟啦，我哋要排隊㗎。很好吃。很好吃啊！你好多人食㗎，哇！睇好多人食啊，好多人食啊！睇下廚房先，哇！好啦，咁而家就嚟到呢個朱古力廠嘅門口啦嚇。哦，呢個成間紅色磚嘅呢間啦嚇。好有特色嘅一間屋啦。我而家就嚟到呢個朱古力廠嘅門口啦。呢度嘅設計咧都好特色啦嚇。哇！我哋而家正式入去呢個廠入邊啊，睇下有咩朱古力好食噶啦嚇。咁我哋從呢個門入去啦。轉啦！哇！呢個樓梯又好靚喎，依幅樓梯。呢度裝修都幾靚喎。
OK， 我而家嚟呢個公園入邊有個神廟噶，我哋入去行下先。5.4減啊，即係零下5.4度啊，真係非常之冷啦嚇。海度嘅神宮啊，入去睇下先。呢個咧都幾大下噶，我哋行咗好入咧，先行到嚟呢一邊，啲樹好大棵，哇，好大棵。入咗嚟呢個神廟入邊啦，入邊仲有一個神廟喎。啊，出邊係大門嘅啫，正門呢個神廟啊，我哋入去睇一睇先。其實呢棵樹咧係嗰個天王啊親手種嘅喎。嚟到另一個地方啊！呢度係睇夜景嘅，上山頂睇夜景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買咗飛啦，而家去排隊啦，上個纜車啊！到啦，我要出去啦！出邊咧係山頂嚟噶，呢個仲冷過下低啊！再上多一次纜車啊！到咗啦，好冷，好冷。อันนี้นะคะตอนนี้เราอยู่บนเครือภูเขาโมอิวะนะคะเดี๋ยวตรงนี้เราจะสั่นกระดิ่งนะคะเพื่อให้ผู้รักขอพรนะคะส่งตรงนี้เลย ขออะไรคะน้องสาวขอสามีโลกสงบสุขค่ะขอให้เต้นด้วย อ
我而家落翻嚟啦，上面山頂嗰度，我睇至少都有零下10度啊，真係好冷好冷。不過我哋仲頂得順，着過4件衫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等巴士咧出翻去啦嚇。我而家就落翻嚟啦，咁咧我哋就要去揾車搭翻去啦 ，OK。延順塔呢度啊，呢度就幾靚啊！我哋而家要上去上邊啦，上去上邊嗰度影相啦，跟住再托翻嚟，好靚啊！好，我哋上去先。而家上到嚟呢個塔上邊咧就係咁噶啦，呢度係呢個 Sapporo 嘅中心啦，好靚啊！Thank you。10點就要閂門啦，咁我就出去啦。咁咧，而家就冇落雪咗啦。冇落雪咧，行喺呢度路中間咧就都幾舒服噶，冷冷地啦，唔會話好冷咗啦。而家冇落雪，應該係差唔多0度左右啦。好啦，我而家要返宿舍啦。OK，let's go。